有我喺你耳邊細細聲講人事，少少建議對付職場煩事。我想講，啱啱先發現原來我上一集瞄咗我開場白嗰個背景音樂，真係激死我。但我估你哋應該冇留意冇咗個背景音樂。咁今日呢 Miss Bean 會同大家 share 嘅呢單 True Crime 係冇涉及人命傷亡嘅，但參與呢單 True Crime 嘅員工係有成5300個人。呢單 case 呢就係震撼金融界嘅職場罪案，可以話係銀行界走火入魔嘅真實故事。富國銀行 The Wells Fargo 賬戶詐騙醜聞，究竟點解5300個員工會集體造假呢？ Miss Bean 會由成件事嘅背景到醜聞被爆之後 The Wells Fargo 嘅回應同埋佢嘅行動，逐一咁樣同大家分享。我哋作為打工仔要點樣喺高壓環境守住道德底線？Miss Bean 亦都會透過 Wells Fargo 嘅呢單醜聞同大家講下 business ethics 商業道德，分享3個職場道德決策方法，仲會教大家點樣去整一份屬於你自己嘅 Code of Conduct。等你喺工作上遇到道德問題嘅時候，可以睇住自己本 Code of Conduct 去解決問題。好，咁而家 Miss Bean 呢就會同大家講下富國銀行呢單 case 先。咁到底呢一單 case 係點解會爆出嚟嘅呢？就係因為銀行內部佢就 set 咗個超級高嘅 sales target， 搞到啲員工咧係未經客戶嘅同意，甚至係趁啲客戶唔知情嘅時候，偷偷地咧就開咗數以百萬計嘅虛假儲蓄同支票賬戶啊！係去到2016年底，呢個欺詐行為咧終於被廣泛報道，多個監管機構包括美國消費者金融保護局即刻就出手，合共咧就罰咗富國銀行1.85億美元。折合翻而家嘅港紙係有成14億3876萬9050蚊，係一個非常超大嘅金額。可想而知呢單詐騙行為係涉及咗幾多個客戶，同埋係幾咁大件事。但呢一個咧都只係一個開始嚟嘅啫。去到2018年底咧，佢哋仲要面臨27億美元，兌翻港紙即係209億9825萬1000啊！嘅民事同埋刑事訴訟，甚至係去到2023年9月呢，呢啲虛假賬戶事件仍然係陰魂不散。無論係喺法律上啦、財務上定係聲譽上呢，富國銀行同埋班前任高層呢都係食緊佢哋自己嘅苦果嘅。咁班客戶最初呢又係點樣發現呢單詐騙嘅呢？原來係有人無端端俾人收咗啲銀行費用啦，亦都有人收到啲冇申請過嘅信用卡、扣賬卡。甚至係無啦啦個 credit limit 咧係多咗喎，但我間唔中都會收到自己個信用額度係無啦啦調高咗，我仲覺得咁信任我嘅，唔通我嗰啲資料又攞咗去開啲虛假嘅賬戶？哇，真係要小心，我留意下先。起初啲報告仲想卸膊賴落去個別分行員工同埋啲經理，話係佢哋嘅問題。仲想賴落去嗰個 sell 啲 multiple solutions 或者係 financial products 嘅嗰個 sales incentive scheme， 但後尾咧就俾人踢爆咗，根本咧就係高層管理人員佢哋瘋狂施壓，逼啲前線員工透過交叉銷售 cross selling 咧，盡可能開多啲賬戶，真係理得嗰啲客戶需唔需要嗰啲咁樣嘅 financial products 啊？講起嚟其實都幾諷刺，富國銀行佢喺2007年到2008年金融危機之前咧，其實佢都仲係一啲比較保守嘅銀行嚟嘅，採取低風險嘅策略，個個咧都當佢係好穩陣嘅一個銀行嚟嘅。點知今次呢一個大規模嘅欺詐行為一爆出嚟，加上後續嘅報道同埋其他黑幕嘅曝光咧，佢哋成個生招牌咧都真係俾人拆到爛晒咁滯噶啦。後果到底有幾嚴重？ CEO John Stumpf 引咎辭職，成個銀行主導模式被調查。Wells Fargo 同唔同嘅 parties 簽咗一大堆和解協議，跟住佢哋嘅新管理層又死死氣話要改革。不過後續係點，我會留到最後再同大家分享。頭先我有提到一個 terms 咧，佢叫做交叉銷售 cross selling。咁其實呢個咧係佢哋今次成個欺詐行為嘅核心嚟嘅。聽落係咪好似好專業咁呢？其實即係硬 sell 啲 client 買多幾樣嘢啦。例如你明明淨係需要開一個支票戶口，班 sales 咧就會同你講：阿先生，順便申請埋按揭啦，不如阿小姐，信用卡要唔要都申請埋呢？網上銀行而家好方便㗎喎。呢啲咧就係佢哋嗰啲硬 sell 嗰啲手段，亦都係佢哋所謂嘅 cross selling。Miss Bean 都唔知俾人 cross selling 過唔知幾多萬次，
去親銀行，如果你搞一樣嘢咧，佢哋都會 sell 埋你其他嘢噶啦。所以 cross selling 呢樣嘢對於我哋香港嚟講，其實都唔陌生嘅。分享埋俾大家知啦。Retail bank 零售銀行佢哋最中意睇一個數字，就係每個客戶平均持有幾多項產品。而富國銀行 Wells Fargo 咧，長期係被視為交叉銷售 cross selling 最成功嘅銀行。冇嘅，佢哋嘅成功就係造假呃人得返嚟咯。講起呢一套魔鬼策略咧，就由前 NatWest Corporation 後嚟俾富國銀行收購咗嘅 CEO Richard Kovacevic 講起。佢喺1998年嘅採訪度，竟然將按揭、支票賬戶呢啲金融產品，比如成超市買餸啊、買洗頭水咁樣，仲話分行員工唔係服務員，係銷售員，市民唔係客戶，係消費者。喺佢嘅領導下 NatWest 推咗個 Going for GR8 嘅計劃，即係要每一個員工向每一位客人呢 sell 夠8樣產品先得。喺早期，其實華爾街日報喺2011年嘅時候就已經踢爆過富國銀行嘅銷售文化係有問題。去到2013年呢，洛杉磯時報更加發現銀行 set 嘅銷售配額呢係進取到數學上根本就冇可能達成啊！當時嘅營運總監 Timothy Sloan 後嚟做咗 CEO 嘅，佢仲話：我唔覺得有壓迫文化咯。最離譜係員工被逼到要偷開客戶嘅賬戶。根據美國破產研究所期刊，未經授權開設嘅賬戶總共係有150萬個支票同埋儲蓄賬戶，擅自申請超過50萬張信用卡。啲員工嘅心態就係橫掂都有 bonus 啦，開多幾個都冇所謂啦。Wells Fargo 咧根本就喺度剝削緊啲客戶，反映咗佢哋呢間公司係極度欠缺監管，甚至係有一種助長貪婪嘅文化。啲員工咧仲會擅自開通網上銀行，偷偷地申請扣賬卡。佢哋之所以會有咁樣嘅行為咧，全部都係因為銀行佢 set 咗一個好高嘅 sales target，根本啲 employees 咧係冇辦法可以去完成呢一個嘅目標，所以佢哋根本就唔理啲客戶係需唔需要嗰啲產品，總之 sell 到 meet 到 target 就最好。其實喺2010年嘅時候，紐約州金融服務部咧已經出過 incentive-based 薪酬政策指引，就要求銀行咧要平衡風險同埋獎勵啦。不過富國銀行咧就當然係當耳邊風啦。呢班員工欺詐嘅手段咧真係層出不窮嘅。佢哋為咗達到目標咧，乜都做得出。佢哋會幫預先批准嘅客戶申請信用卡啦，擅自申請，仲會填自己嘅電話地址，等啲客戶發現唔到啦。又會開假嘅支票同埋儲蓄賬戶，仲會將客戶嘅錢咧偷偷地轉去新嘅 account。最陰濕嘅咧係佢哋會將客戶嘅密碼咧全部都 set 做0000，等自己可以操控晒所有嘅賬戶。再誇張啲都有啊！佢哋咧甚至會連一啲無家可歸嘅人咧都唔放過，逼佢哋咧開一啲會收費嘅金融產品。就算有人投訴話個 sales target 唔合理咧，班高層咧都係完全 ignore，話公司嘅政策就係咁，你真係吹佢哋唔脹。雖然洛杉磯時報一早咧就喺2013年嘅時候有報道過富國銀行咧係 set 咗個超級高嘅 target 啦，但富國銀行咧係去到2016年9月嘅時候先俾人重罰咗1.85億美元。後嚟先發現造假嘅賬戶數量咧唔係153萬個咁少啊，而係接近差唔多350萬個。2016年12月先再揭發員工咧仲擅自為啲客戶購買佢哋唔需要嘅保險，包括係保德信嘅人壽保險啦，同埋有一啲租客嘅保險。有3個保德信嘅員工舉報咗呢啲事之後咧，反而仲俾公司炒添。保德信咧更加表明可能會同富國銀行索償添。真係好慘咯，唔怪得冇人出聲啦。而家咧 Miss Bean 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呢一個醜聞爆發咗之後嘅一啲連鎖反應。唔知大家估唔估到醜聞爆出咗之後 Wells Fargo 嘅第一個反應係咩咧？就係炒人啦。佢哋2011年至到2016年期間啊，足足炒咗成5300個員工啊。佢哋攞咗成5300個員工出嚟祭旗，但班高層咧，佢哋當時嘅財務部總監 John Shrewsbury 咧，仲斯斯然咁樣話，佢哋已經投入咗成5000萬美金加強咗個監管噶啦。而佢哋嘅 CEO John Stumpf 咧就扮晒負責任咁，但係佢最後咧係死都唔肯辭職噶喎。喺2016年9月21號 ，John Stumpf 咧終於就要面對呢個參議院銀行委員會嘅質詢啊。
個質詢會咧係由著名嘅銀行殺手參議員 Elizabeth Warren 主審。陣間咧我先會再同大家直擊呢個聽證會 CEO John Stumpf 咧點樣俾佢係鬧到狗血淋頭。喺聽證會之前呢，呢個 CEO John Stumpf 咧佢仲被迫放棄咗4100萬美元未兌現嘅股票期權啊！結果咧1個月之後，喺2016年10月12號，John Stumpf 咧終於就頂唔順宣布辭職。接任嘅 Timothy Snow 咧仲話呢一個係 John Stumpf 佢自己個人嘅決定，係為咗等 Wells Fargo 咧可以向前邁進，但仲未完㗎。去到2016年11月咧，美國貨幣監管處咧佢仲再加碼處罰呢個嘅富國銀行，將佢哋當作係有問題嘅金融機構咁樣監管。大家咧就唔好以為 John Stumpf 咧咁樣拍拍籮柚就走咗。佢去到2017年4月嘅時候啊，Wells Fargo 咧終於啟動咗 clawback 嘅條款啊，追翻呢個前 CEO John Stumpf 嘅2800萬美金嘅薪酬，兌翻港紙都有成2億幾㗎。涉及呢一單欺詐案嘅零售銀行業務主管 Carrie Torstad 咧都要嘔翻啲花紅出嚟㗎。其實呢個業務主管咧先係最毒㗎。佢喺內部咧就瘋狂向中層度施壓，要提升呢個 cross selling 嘅比率啦，即係要逼啲員工谷大每個客戶嘅賬戶數量。呢件事發生之後咧，佢哋2017年第一季度嘅財務報表咧係顯示到呢個富國銀行嘅盈利咧係插晒水嘅。去到2017年1月啦，Wells Fargo 宣布要喺2018年底 close 咗400間分行，佢哋全球係有6000間分行嘅。Wells Fargo 除咗要繳交啲罰款之外咧，佢哋仲要退還翻250萬美金俾啲客戶。去到2018年12月咧，累積要賠嘅錢咧係接近30億美元啊！而班消費者嘅慘況咧就有8.5個假賬戶咧係俾人收咗手續費，總共係呃咗呢班客戶有成200萬美金㗎。最慘咧係有一部分嘅客戶佢哋嘅信用評級咧係嚴重受損啊！想借錢買樓買車都難。銀行咧仲要利用開戶嘅協議咧，強制咧去阻止呢班客戶咧告佢哋上法庭。去到2017年3月底咧，先勉強用咗1.42億美元同受害者和解。除咗呢一班客戶係受害者之外咧，呢啲前線員工咧佢哋都好慘㗎。有啲員工咧佢哋仲爆料話，每日咧要 sell 成20個產品咧，壓力大到咧有人嘔啦，亦都有人 panic attack 啦。甚至係有人飲消毒搓手液嚟減壓。哇！雖然有成幾千個員工咁樣喺度造反啦，但其實都有啲員工咧係有打去公司 speak up 嘅 hotline 啦。但係咧一係就冇人理，一係咧就要俾人炒。最慘嘅咧係離職嘅員工啊，會被發一個叫做 U5 嘅文件，即係金融業嘅黑名單。Wells Fargo 刻意喺啲文件度寫咧，呢一個員工係參與咗開設虛假賬戶。搞到佢哋成世都揾唔到銀行工啊！去到2017年4月，先象徵式重新聘用1000個被冤枉嘅員工。好，咁而家咧就講翻個聽證會先。喺個聽證會上 ，CEO John Stumpf 基本上咧佢係10問9唔答，主要就係因為佢話自己對於法律嘅問題咧係唔係咁熟悉。頭先提到嘅參議員 Elizabeth 佢直接開火話：你咁懦弱無能就應該辭職唔做啦。另一個參議員 Patrick Toomey 咧都質疑5300個員工會自己去造假，冇高層嘅指示邊有可能啊？委員會主席 Richard Shelby 亦都有追問 CEO John 你幾時追翻高層嗰啲花紅，同埋點樣賠償受害嘅客戶。雖然 John 咧佢後尾頂唔順自己辭職，由 Timothy 接任，但 Elizabeth 咧仍然都係咬住富國銀行唔放啦。佢喺2018年嘅時候咧再次出招。就要聯儲局限制富國銀行擴張，直到換走 Timothy 為止。件事足足持續咗成4年，去到2020年先終極和解。美國嘅司法部逼富國銀行簽30億美元天價嘅和解金，但係咧呢個和解金係唔包追究個別員工嘅訴訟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嗰啲員工嘅訴訟費要自己交翻。去到最後喺2020年11月咧。美國證交會 SEC 就正式民事起訴前 CEO John Stumpf 同埋前零售銀行業務主管 Carrie Torstad， 罪名呢就係向投資者講大話。
佢哋虛報交叉銷售比率呢啲嘅關鍵指標，嚴重誤導市場，所以就正式起訴佢哋啦。總結返 Wells Fargo 呢一單欺詐醜聞呢，最無辜嘅受害者就係班客戶同埋嗰千幾個無辜俾人炒嘅員工，而班罪魁禍首班高層呢，竟然可以全身而退。呢一單 case 反映一間公司冇商業道德嘅後果係幾咁嚴重，大家千祈唔好學。所以陣間 Miss B 呢會同大家講下商業道德呢個話題，會分享3個職場道德決策嘅方法，同埋教下大家點樣去整一份屬於你自己嘅 Code of Conduct。想了解嘅話，記住聽到最後啦。好，咁而家呢就係邊問邊答嘅時間啦。今日嘅問題，上司成日叫我做一啲好似唔屬於我自己職責範圍裏面嘅嘢，但我又唔夠膽拒絕，我可以點做好呢？返工真係成日都俾人老點做其他嘢，Miss B 都試過唔少次。面對呢啲情況呢，第一樣嘢就係要識得拒絕人。但 say no 之前呢，就要肯定返嗰樣嘢係咪唔係真係你嘅工作範圍先，了解返清楚你自己嘅 job scope 啦，先再去同你上司去傾。但拒絕呢都有技巧㗎喎，唔好淨係 say no 完就算。你可以俾埋一啲 suggestion 你老細，俾佢考慮下啦。如果真係 say 唔到 no 嘅話呢，都可以試下同你老細去 negotiate， 講明你今次會幫手，但係如果有下一次嘅話呢，可能就要再傾一傾返你而家嘅 job scope。Miss B 呢都可以分享自己有一次又係俾老細叫咗去幫另一個同事做本身屬於嗰個同事要做嘅嘢。我嗰陣時呢就冇即刻拒絕嘅，驚會好似好冇 team spirit 咁樣。Miss B 嗰陣時就了解返點解會想我呢邊幫手呢，因為本身係嗰個同事要做噶嘛。同埋咧都有去同 manager 去傾下有冇其他嘅幫到嗰個同事嘅方法，咁最後就冇啦，我就係唯一個方法，我就係唯一個可行性，咁都要硬住頭皮要去幫佢手。不過 Miss B 呢就喺嗰次嘅對話嘅時候就有同 manager 講，如果係 one off 嘅話呢，今次我可以幫手，但係如果之後要 keep 住幫手做嘅話，咁我可能就要再傾一傾。大家聽咗會唔會覺得好串？但係你冇辦法，有時候呢，職場上就係要保護自己嘅。如果唔係，啲人真係會撳住你嚟打㗎喇。如果各位聽眾有啲咩職場嘅問題想 Miss B 幫你解答呢，記得填咗 Google Form send 過嚟俾我啦。好，咁而家呢，就同大家講呢個商業道德。好多打工仔第一個反應呢，就係道德返工係咪都要背呢啲禮儀廉恥咁樣呢？其實道德呢樣嘢呢，就唔係咁虛無縹緲嘅。商業道德簡單啲嚟講呢，就即係喺職場上咩做得咩唔做得嘅遊戲規則。你估下富國銀行班員工點解會集體造假？正正就係因為佢哋個遊戲規則出咗問題。而道德同法律呢，其實係有一啲唔同嘅喎。法律係最低標準，即係唔犯法就 OK。而道德呢，係更加高嘅要求，係要講一啲誠信、公平、唔害人嘅一啲原則。即係話你阿婆買唔等使嘅保險，可能冇犯法，但肯定呢就違反咗商業道德。而喺公司度係點樣應用嘅呢？正常企業呢都會有一本叫做 Code of Conduct 行為守則，就寫到明唔准收賄賂啊，要保護客戶嘅私隱，連準時返工呢都關道德事。當然呢，就唔係話你要拎住本 Code of Conduct 日日喺度背啦，但係至少基本嘅道德守則呢都係要遵守嘅。講返好似富國銀行咁，逼員工要開假戶口，蝕咗成30億美金，呢啲都係因為佢哋冇道德。所以話呢，道德就係生意，你呃得人一次之後冇人信你間公司呢，仲大鑊過俾人罰錢啊！嗱，假設你發現同你食 lunch 嘅同事偷偷地改咗張單嚟 claim 錢，仲要嗰個同事係你好 friend 嘅同事，咁可以點做呢？呢啲就係職場道德嘅困境啦，同私人恩怨唔同㗎喎。公司嘅事呢，冇得扮睇唔到。今日呢 Miss B 就會同大家拆解3大道德決策方法，等你可以企硬自己嘅原則。第一個呢，就係美德倫理法 Ethical Virtue Approach。呢一個 approach 嘅核心呢，就係你做一個好人，自然就會有好報。喺職場上可以點樣實踐呢？例如係用勇氣去舉報造假嘅同事，用誠實去拒絕幫上司做假數，就算會冇咗個 friend 都要企喺公義嗰邊啊！大家睇富國銀行嘅啟示就係，如果當時有員工堅持誠實呢個美德，就唔會搞出成350萬個假戶口。而第二個 approach 呢，就係功利主義法 Ethical Utilitarian Approach。
呢個 approach 嘅核心思想就係邊個方案傷害最少嘅人，幫到最多嘅人。喺職場上嘅 example 咧，就係例如零售巨頭去一啲鄉下地方啊、鄉村嗰度做生意，對於街坊嚟講咧就可以買到平貨，但對於啲小店嚟講咧，佢哋就可能會執笠。咁喺呢啲時候可以點樣去衡量呢？第一，可以睇下短期嘅利益 vs 長期生態，多數人着數 vs 少數人犧牲，但都要小心唔好用為公司賺錢做理由去成為壓榨員工嘅藉口。而第三個 approach 咧就係義務論 ethical duty approach。呢一個 approach 嘅核心咧就係就算會俾人炒魷魚，都要跟足規矩。典型嘅表現就係例如 auditor 咧死都唔會改 report，HR 企硬要執行一啲反性騷擾嘅政策。總之就係公司守則點寫咧就要點跟，冇情講。現實生活中除咗今日講嘅 Wells Fargo 呢一單 case 之外咧，有另一單大眾汽車排放造假案，就係因為冇人敢履行環保嘅責任，所以咧又搞咗單醜聞出嚟。大眾汽車排放造假案咧，我都諗緊好唔好下個禮拜講，我諗下先。好，咁頭先講嗰三個 approach 點樣用先係最好嘅咧？其實喺現實生活中咧係冇完美嘅答案嘅，但你可以咧事前諗定，記低公司嘅 code of conduct 嘅重點啦，諗清楚自己個底線。第二樣咧就係混合嚟咁樣去用。總之咧就係視乎情況去選擇適合嘅 approach 去處理。第三咧就係留啲退路，即係透過匿名嘅舉報渠道去舉報一啲唔符合職場道德嘅事，同埋咧就係 keep 翻啲證據去保護自己。記住啊，道德咧唔係用嚟折磨自己，而係保護你自己，唔需要因為去舉報一啲唔符合道德嘅事情而去受到傷害。頭先咧就講完公司嘅道德標準啦，但係咁如果公司本 code of conduct 得啲大路嘢，我自己份工又成日都要處理一啲灰色地帶，咁可以點做呢？答案咧就係整一本屬於你自己嘅 code of conduct 啦。咁到底點樣去 DIY 你自己嗰本 code of conduct 呢？ Miss Bean 呢度咧就有5個步驟俾你打造你自己嘅職場道德。第一步咧就係要諗清楚點解要寫你嘅個人行為守則。你公司嘅行為守則有冇啲咩漏洞？有冇啲情況係冇直接講清楚要點樣處理？如果有咧，你嘅個人行為守則就可以幫你喺日常工作中做更道德嘅決定。諗得深入啲，訂立一套個人嘅守則，可以幫你面對道德兩難嘅情況，尤其係當你遇到灰色地帶嘅時候。講真，喺職場上總會有需要你摸住石頭過河嘅時候，所以諗下你嗰份工涉及啲乜嘢，你要同啲咩人打交道，點解你需要一套指引你去處理公司守則冇講明嘅道德問題。第二步咧就係要列出對你重要嘅優點同美德，面對自己，諗下身邊嘅人覺得你嘅優點係咩，同時咧有冇啲咩缺點你係需要特別注意。當你列出一份真實反映你係點樣同理想成為點樣嘅清單咧，就可以開始建立一套切實可行嘅行為守則啦。第三步咧就係要考慮你嘅人際關係，呢一度包括同事、客戶、上司或者係任何工作上有交集嘅人，諗下呢啲關係本質係點樣，可能會引發啲咩嘅道德問題，然後咧就寫得你會點樣用自己嘅價值觀去處理。例如係就算我唔同意對方，我都會保持友善。又例如係同 supplier 打交道嘅時候咧，我一定要保持誠實。咁第四步咧就係要將原則轉化為實質嘅行動。而家你要將你嘅原則變成具體行動。你可以基於第三步寫嘅內容，訂立一啲行動承諾，用嚟街住自己日常決定。記住呢啲承諾咧，要反映你想堅持嘅價值觀同你想避免嘅不良行為。咁去到最後一步，第5步啦。而呢一步咧都係要持續進行嘅，就係訂立可以量度嘅指引，有得 measure 嘅你先可以方便你自己可以做到你所訂立嘅守則。呢啲指引咧可以幫你去規範同人互動嘅方式，甚至係可以影響你嘅商業決定。總括嚟講咧，一套個人行為守則咧就係你喺職場同生活上嘅道德指南針，佢可以填補公司守則嘅不足，同時咧亦都體現你嘅個人價值觀。等你做決定嘅時候咧，更加有底氣。如果當時富國銀行啲員工自己有一本 code of conduct，寫低絕對唔可以幫客開一啲未授權嘅戶口，發現造假咧就要即刻舉報，
咁可能呢就唔會搞出咁大壇嘢出嚟啦。所以如果你哋自己有時間嘅話呢，都可以整翻一本屬於你自己嘅 Code of Conduct，等你喺職場上面時刻都有一本傍身。好，咁今日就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聽人事偵察部。唔記得 subscribe、share 同 review， 話我知你對我呢一個 podcast 嘅評價。喺 Apple Podcast 嗰度留翻個5星星支持下我。我嘅 social handle 係 hr.in.dpt。歡迎大家分享你對呢單 true crime 嘅睇法。之後呢，我會出翻呢一集嘅 post 喺 IG， 大家記得 follow 埋我 IG 啦。仲有喺邊問邊答到 share 嚟嘅問題。下集見，拜拜。